我哋民政事務處統籌之下呢，咁我哋好多跨部門啊，都落到嚟大埔區一齊幫手。咁啊，尤其我哋關愛隊啦，咁啊都即刻召集到，琴晚到而家都不停為我哋啲居民啊協助佢哋登記啊，同埋派物資啊。琴日呢，我就係由下晝啦得到消息，見到即係個雲福嗰邊就發緊大火啦。咁啊，知道呢度呢就有啲庇護中心開啓，咁我即時趕到過嚟，係啊，幫手做登記啊，或者幫手接定嗰啲物資啊。咁啊，一路啦都好多香港市民啊，都街坊啊，幫手攞好多物資翻嚟，亦都感受到今次真係災難無情，人間有情。